咧，即係都講過話，其實踢波有機會可以有逆轉性㗎嘛，所以需要有嗰個相信自己嘅能力。Doctor Chan 有冇試過有一個好正嘅逆轉性經歷可以同我哋分享？咁啊有嘅，不過初初都好凄涼嘅其實。我記得即係嗱，我小學4年班嘅時候，咁我細個因為我先父就當警察嘅，咁啊我哋讀警察小學。咁嗰時候7間幾個小學嘅全香港，咁咧每一年呢一個週年嘅運動會，7間學校一齊比賽。咁咧就老師就會到上下就會選拔啲運動員。咁啊嗰日個體育老師係即係講下名唔好記性啦，個麥 Sir 我哋記得，而家幾多人我哋記得麥 Sir。啲同學準備出去換衫，準備試跑，睇邊個得。跟住咧我咪準備下去咯。阿肥仔你唔使啦，嗰時我身形都係比較肥胖。咁我唔使咁啊明啦，即係自己就唔使啦，即係你爭好遠都唔好嘥時間。嗱咁我諗咧嗰時候咧我自己咧我又嗰時候好興嘅，咁係咪好 hurt 咧？我覺得我性格好比較可能硬淨啲，即係硬頸人嚟嘅。你話我唔得咩？你點唔知我唔得啫？我都未跑過，你唔俾我跑咯。咁我好得意嘅嗰時咧，我不但冇話好唔開，即係有唔開心，不過唔會話低沉晒。咁嗰一年咧我就話俾自己聽，今年你咁樣睇低我出年一定要校隊，我代表。咁你肥仔點算啫？我之後啲人就喺我嗰時警察宿舍有一個直路嘅，日日咁喺度跑，咁咧跑咗1年，咁咧終於第2年我真係入到個田徑隊4×100，係攞咗個7間學校個冠軍嚟嘅。哇！我跑第3棒，最快一個唔係我嚟嘅，我跑第2快嘅啫，但係好叻嘅喎，幫佢包尾嘅嘛，我跑6歲，咁所以呢個咧我都即係深刻印象。咁我要其實都唔知多謝呢個麥 Sir 好啊，定係嬲嘅我佢唔激勵我咧，我又唔會咩嘅。不過咧嗱呢度小心啦。嗱，你同啲老師或者家長講，唔係個個小朋友都用得呢方面嘅。激將法呢個唔係講佢唔係激將法嘅，佢根本覺得你嘥氣。有啲人咧係唔受得呢刺激嘅，會受欺凌。尤其是而家唔得㗎，而家俾虐兒嘅，你會變咗嚟心理虐待，俾人告㗎。咁變咗咧就我哋適當嘅去鼓勵，但係千祈咧就唔好用呢啲咁嘅方法，話即係睇低你啊、貶低你、譏諷你呢樣就唔好啦。不過呢個就係我一個你話。即係逆轉嘅經驗又好，你話我夠硬頸又好，咁都仲記得嘅，成60年都仲記得。Doctor Chan 講起讀書咧，其實我自己都諗起嘅。我以前其實我上堂咧唔係一個十分專心嘅人嚟嘅，我好容易就會瞌着㗎，即係成日都覺得好悶啊。咁某程度上可能係因為我自己睇晒啲嘢。咁你又重複翻同一樣嘅嘢，我咪覺得好悶，咁我咪瞓覺咯。咁即係有少少任性啦。咁但係到最後咧，我好深刻係我考 A level 嘅時候，